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同大家講下我啲鬼口水泰國鬼口水拉麵加進嘅水晶泥。咁咧第一個係泰國鬼口水嚟嘅，係啦，咁就叻狗啦，係，係好毒㗎。佢真係好好拉㗎啦。嗱，咁我將我放返喺度啦。咁咧就到第二個，咁第二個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係普通嘅鬼口水嚟嘅。咁咧佢係一啲都唔係好多，不過咧就好有彈性嘅，好拉就唔好拉同埋冇香味，咁呢個真係一個好處就係好彈性。第三個啦，咁呢個係我最中意嘅啦，咁就係 A3。係啦，咁呢個 A3係超好玩，係真係超好玩。點算？等陣先下，好雪。是他老爸。是啊，本来在那个村里面腻了。咁搞掂咧就係咁嘅啦，裏邊。嗰啲咁嘅。咁而家就攞淺紫色出嚟，整定部機先。咁個係非常之好得㗎啦。我說的話不是四川就是雲南的。咁其實係非常之好啦，咁全部都一樣，咁同埋有個香味。咁即係我最中意嘅，係啦。咁四個咧一樣。就拉到佢同佢一樣嘅長度，咩收翻嚟啦。咁呢個係唔會 sell 俾人嘅，因為全部都只係咁呢個今次嘅拍片係同大家分享嘅啫，咁所以咧就我就會唔 sell 嘅。咁我都唔知點解會寫啲嘢度。呢個第四。係黃色嘅啦，黃色嘅。咁而家就攞佢出嚟啦。咁呢個係好好得嘅啦。雖然都係唔夠頭先嗰個咁好玩，咁我就唔係將最好玩嘅擺喺最前㗎啦。咁咧我只係唔知點解排咗呢個排出嚟嘅啫，咁就係呢嚿啦。咁呢嚿咧冇香呢個係冇香味，就咪好怪嘅。咁咧佢係好，咁呢個係好篤啦，好拉啦，係真係好好拉嘅。拜拜。咁呢個就透啦，咁呢個係好篤，好唔好意思嚇，好篤，不過唔好拉，係啦，咁又冇香味同埋係有彈性嘅。好篤唔好拉，記住係啊。呢個，跟住第五個咧係好黏手，咁大家中意黏手嘅話可以問我借嚟。哎呀，真係黏，好黏啊！哎呀，這手別壓住這兒，在這兒啊。唔好意思，係咁多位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真係笨，咁就係咧，咁就唔會好黏嘅，我就會攞喺上面俾大家睇。咁係比較黏手嘅，我就放低部機先嚇。咁我而家就得啦。咁呢個我就唔會玩太耐時間啦，真係好黏喎，好唔中意黏手。咁咧我淨係會攞少少出嚟嘅啫，咁因為咧咁呢個係 A6，咁我就好驚啦，因為佢真係好難攞出嚟。試
攞唔到啊！咁啊，請大家等一陣下。那就从叔叔把这豆收着啊。好 ，OK。OK。咁我當然唔會攞咁少啦。 OK。睇啲字先小樣樣咁嘅啫。我真係攞唔到點算？再等一陣先。嗯。咁先，咁我就會攞。咁多到咯，攞埋多少少先。咁佢係冇得又 OK 啦，都好拉嘅，不過真係唔係好拉咯。咁就算大家睇唔到添，唔好意思。嘅真係好唔好得㗎啦，有香味嘅，咁就係有彈性同埋係唔好拉嘅。咁我而家就將佢放翻入個樽裏邊，咁放翻入個樽裏邊係比較簡單嘅過程嘅。咁我就咁大家都應該見到啦。咁就成，咁係冇理由咁快嘅。咁所以我就會咁樣啦。係啦，我放屁聲啦嚇，唔好意思。熱乎嗎？咁第7樣咧就係呢一樣啦。拿那個果皮下去曬。我覺得呢？呢個真係好平5蚊啦，咁係拉麵為什麼？那你沒那啥呀？你沒那個？真係好嘈。就是那個怎麼講？就是沒咁我個拉麵真係好好你真毒係沒辦法曬一曬它。咁你而家多咗個快啦奶，，發毛啦，點解？發霉啊！就真係好嘈。咁佢係好好拉㗎啦，係啦，咁係都 OK。咁呢個咧就真係好好拉嘅。第8樣就係呢個係水晶彩泥嚟嘅，可能大家見到咁好近字，大家都睇唔到啦。咁唔好意思，咁就係水晶彩嚟咁樣。咁大家第一曬係咪先？可能發曬毛喎。哦，上面有好多曬東西了。水晶彩泥。他一個人在曬，他幫我看啊。哦。跟住我會開呢個。開到啊！一開就先有彩泥指導出嚟。咁呢個係黏手嘅啦，咁就好逼啦呢個位，冇辦法。呢個臭豬嚟搞搞。咁呢個咧就係真係好好得㗎啦。咁我哋第一次買水晶彩泥，咁所以唔知人哋拍片咧會唔會話佢好唔好得啦，好唔好拉啦？咁我就覺得佢真係好好得同埋好好拉嘅。還有不拿啦，就拿這個下去，要蒸啊！有冇發毛啊？咁所以呢一個位就落去。要蒸它嘛。咁覺得呢嚿似拉麵膠多啲。下去，他幫我看，好香啊！就係呢一嚿啦，咁只幫我看。就放翻落去先啦。咁呢個就叫做係 A8。咁 A9咧就下一嚿呢個嚟嘅。咁佢由於太細粒嘅關係咧，我又會放大俾大家睇嘅。得嘅係咁細粒嘅，咁我哋話擺翻過嚟邊邊度先。咁我哋而家開啦。咁咧，佢就係唔黏手，淨係得 A 唔係黏手嘅。咁佢就可能真係好硬啊，比較硬咗少少嘅。咁仍然真係好好得。咁係唔好拉㗎啦，但係就整到透明。咁佢透明率都好高嘅，係。咁就係咁啦。咁我另外有個故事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就係呢一嚿故事啦。
有時候我去看那沒有有呢個就係我哋嗰時咁係有香味。結果啲餅乾好甜餅喎，咁咧真係好得意嘅。咁係個土嚟嘅啦，係咯。咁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就擺喺度啦。咁希望試過，咁希望咁多位中意啦。咁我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。